大家好，我係 NGK，今日教大家下載拍片程式。我哋上去呢個拍片程式嘅官方網站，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撳下載。你哋可以撳呢度下載咁就得噶啦。而家就教大家呢下咗一個破解版，破解版呢就唔使錢嘅。總之你撳呢個掣呢就可以下載噶啦。不過下載嗰陣時候可能會彈呢個出嚟，咁你就打返呢個密碼上咁就得噶啦。而家即場示範，呢個呢就係下載咗嘅破解版。你開落去之後，打嗰個 email 地址啦，打完之後呢，撳呢個咁就得噶啦。撳完之後呢，上面呢個未註冊呢，就會冇咗，咁就得噶啦。不過有時呢，唔知點解呢，會無端端又會彈翻去未註冊嘅，所以呢，你可以撳翻呢個，撳翻多一次。咁撳完之後，呢度就有嘅，不過唔方透露啦，遮住咗嘅應該係。如果冇遮住嘅，可能有問題啦。不過都係假噶啦，呢個都唔係真嘅，可以打唔係真嘅。如果有問題嘅話呢，就下面留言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就 like 我，唔中意呢條片嘅就 dislike 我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